嗱，不如咧，可唔可以先同我哋講下啦？你哋即係而家嗰個嘅行動咧，到底係點樣咧？特別就係咧，今年咧，香港嗰個非法燃油轉注嘅情況係點樣啊？好啊，不如咁，我先同大家解釋下非法燃油轉注究竟佢係點樣樣啦。嗯。嗱，燃油轉注咧，其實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嘅去入油啦。其實好多市民都好了解呢個情況㗎。咁啊，其實喺個入油嘅過程咧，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將一啲燃料啦，最主要都係喺第三類危險品，就會轉著俾架私家車或者貨車上啦。咁嘅過程當中，其實會釋放一啲易燃氣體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一般市民啦，或者所有人咧，喺世界各地都好啦，或者內地都好啦，一定要係去入一個合規格嘅油站嘅。咁喺個油站嗰當中，不論佢嘅選址啦、設計咧、佢哋設備咧，都有嚴格嘅要求嘅。嗱，簡單一個例子啦，佢係一啲叫做我哋叫危險區域，即係等於係一啲遊艇啦，或者係儲存缸嘅位置咧，其實佢一定要有一個好高嘅標準嘅喎，佢要有一啲叫防火同埋防爆嘅設備，所以先可以減低咧呢個燃油轉注嘅風險啦。咁而至於非法燃油轉注咧，即係佢唔係一啲合規格嘅油站嗰度轉注呢啲燃油啦，咁我哋就叫佢就非法燃油轉注啦。咁啊，最近我哋留意到咧，即係好多不法分子咧，喺一啲非法燃油轉注咧，佢就喺一啲叫做好隱蔽啦，或者係一啲或者流動嘅模式嗰度做轉注，同埋我哋留意到咧，而家係逐漸咧用一個碎片化同埋流動化嘅模式去轉注。咩叫碎片化咧？因為佢哋以前咧就會儲存大量嘅燃油喺一啲儲存點嗰度做販賣。咁啊，由於因為想逃避執法部門嘅執法啦，咁啊同埋我哋每一次執法咧，發現到佢有非法油站咧，我哋會將佢所有牽涉嘅燃油咧都會充公嘅。所以佢哋避免呢個損失咧，就轉咗經營模式啦，就係用一啲好細小嘅儲存地點、儲存地方啦，同埋啲隱蔽嘅地方去經營，例如一啲鄉村啊、鐵皮屋啊、貨倉咁樣，咁啊希望可以逃避到我哋嘅偵測。呢個就係碎片化。另外，如果流動化就係因為佢哋唔想俾我哋發現啦，咁佢哋就用一啲運油車，直接咧喺路邊轉注落去佢需要嘅貨車啊或者私家車身上啦。另一個狀況咧係更加嚴重，就係佢用一啲普通嘅貨車，將一啲燃油咧就係用一啲好簡陋嘅儲存缸擺上嘅車上邊。就喺一啲路邊嗰度去經營咁樣，而喺個過程當中咧，佢就好迅速咁離開，都係想意圖咧避開我哋嘅偵察。呢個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嘅情況。